天亮燈，我係帕帕天 Swapini。咁我想分享一下我之前去美國上 training 嘅一啲學到啲乜嘢啊，同埋一啲感受咁樣啦。咁一開始首先一定要多謝我嘅 Guru Swamiji 俾呢個機會我上呢個課程啦。咁第二個要多謝嘅人咧，一定係 Maduka，因為我好記得我係個課程14號開始啦，我12號就要上機啦，但係我10號嗰陣時都仲未收到我個 visa 啦，咁我就 message Maduka 我話，我可能要改機票啦，咁樣我仲未收到我嘅 visa 啊，咁樣，咁佢就覆返我話，我會 bless 你今日之內會收到㗎啦。神奇嘅事跟住就發生咗。我一睇到佢個 message 之後，跟住我開 email 嚟睇，我收到個 email，我可以攞到啦個 visa。咁第二日一瞓醒就即刻碌去攞啦。記得課程第一日嘅時候，穆迪卡就同我講：當你一踏入呢個門口，你嘅人生就會改變。哇！我當其時係〜唔知點解就係啲眼淚係咁叭叭聲咁樣流咯，好感動，好感動，好感動。課程其實我哋每一日就係凌晨4點開始啦，咁就會做2個鐘嘅瑜伽咁樣，即係我2點幾要起身。開頭都覺得冇可能，但係原來係你一個決定，你覺得要去做，你就自然會做到。喺每一日嘅瑜伽嗰度，Maharaj Sundareswara 就同我哋好似〜create 咗一個 space 俾我哋點樣去探索自己最高嘅可能性，同埋點樣同身體去玩，又會有啲partner 大家互相幫助咁樣呢。咁變咗每一日大家都喺度點樣將隻腳擺上個頭度先咁樣，其實都差唔多㗎啦，近㗎啦。咁所以其實成個瑜伽嗰部分其實係好好玩，就係一個遊樂場咁樣。除咗瑜伽之外啦，咁就係一開頭2星期都有做唔同嘅圓滿啦。咁就係將一啲舊有一啲錯誤認知劈咗佢，加一啲正確嘅認知落去。點樣為之正確嘅認知呢？就係知道其實呢個宇宙係點運作嘅呢？可以顯化到自己想顯化嘅嘢啦。咁另外除咗圓滿之外講到圓滿，不得不提有一位 participant，佢叫做 Kyle 啦，佢嘅 spiritual name 係 Sri Yanarupa，佢係一位來自中國嘅participant 啦。咁睇住佢嘅蛻變咧，其實都令到我感受好多，即係原來係可以由一個認識 Swamiji 嘅人，點樣透過短短2個禮拜就已經進步咗好多。我哋可以有好多有營養嘅對話，咁就係透過呢啲交流可以令到清晰咗自己其實有啲乜嘢諗法啊，咁知道咗自己盲點係乜嘢啊，咁就再去不停咁提升咯。咁所以我都好多謝 Kyle。咁另外去到中段就有 Kumbh Mela 啦，咁 Kumbh Mela 就係印度教一個好大嘅日子啦。咁呢個節日其實就係有唔同嘅 rituals 啦。咁我亦都有份去 serve Ananda 啦。咁呢個 experience 係好，我都好記得當其時嗰啲情景啊，好開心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就係又有跳舞啦，同好多人一齊喺度 Kirtan dancing， 甚至乎係去到後面做 outreaching 嘅時候，喺點樣突破自己一啲唔敢驚原來喺街度跳舞係好 enjoy， 係啦，冇人會覺得你黐線嘅。我哋知道自己係其實係享受緊個生命咁，同埋有一樣嘢好緊要就係點樣做 enriching 呢？其實就係你夠膽同人講嘢就得㗎啦。好多時我哋以為人哋係點樣諗，但係其實每個人都係我哋嘅反應。咁變咗我哋有突破嘅時候，其實其他人
其他靈魂其實都係想會有突破㗎，你夠膽行埋去就得㗎啦。仲有 Swamiji 嘅一啲 private session 啦，咁我哋可以直接問 Swamiji 問題，咁變咗我就知道咗，其實我嘅人生目標係乜嘢啊？我嘅根源模式係乜嘢啊？咁就知道有啲咩方法再去繼續去提升咯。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好大感受就係 LA Temple。LA Temple 之前Swamiji 有講過啦，其實 Temple 就係一個同宇宙聯繫嘅一個 teleport 咁樣。我喺 LA Temple 就深深咁感受咗呢樣嘢，所以每一日其實我都會抽啲時間入去 Temple 度坐下，特別係見下好得意嘅 Lotsolia 啦，同埋最後一樣嘢就係多謝呢個 program 帶俾我清晰度啦，感謝有呢個機會可以去到 LA Temple training，係咯，thank you，你聽唔聽到？